左邊咪啱好有部車經過嘅，嗱就係前邊呢部黑色嘅車，嗱又有一部經過啦。呢部車咧就係剛才嗰個司機哥哥所講噶啦，係全無人嘅。點解話全無人咧？啱先我哋問清楚，係連方向盤都冇㗎。嗱，佢喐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唔睇得？佢喐啦。哇，仲有係無人㗎，仲可以坐喺度食嘢添。好，我哋嘅嘢食就買齊啦。等我回憶下幾錢先嚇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燒生蠔12蚊4隻，呢個我係記得嘅。然之後呢一個叫做苦瓜檸檬茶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咧所在嘅位置就係生物島，非常之靠近大學城嘅生物島啊。上一集就同小周村去食過燒鵝啦，今集咧開頭就比較特別啦，我哋嚟坐無人駕駛車。乜嘢叫無人駕駛車啊？有觀眾就可能會問啦，唔係我無人駕駛喎，佢架車係無人駕駛嘅，咁個司機係會坐翻喺佢嗰個位置，但係咧架車就會自己行嘅啫。咁究竟點樣坐得到呢個咧？就係咁嘅，喺呢度預約，喺 App 上邊預約咗之後咧，而家呢個階段仲有唔使錢，我哋約咗3個人，觀洲地鐵站 A 口上車，3點半就到我哋嗰班啦。依家咧就係3點15分，等一等啊！仲有10分鐘就開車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去車站嗰度，咁啊上車睇下有咩得意嘅設施。喺我哋正準備去車站嘅時候咧，啱啱見到有部車經過啦。大家睇見我戴翻口罩，一戴口罩就準備上車㗎啦嘛。先發現咧，啱啱有架車經過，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？最初我以為係會有個司機坐咗喺度，哇好危急啊，剎車啦！啱先我睇見咧冇㗎喎，冇錯，嗱就喺前邊啦，應該就係我哋要坐嗰部車啦。我記得咧呢款車啊，好似係舊年就開始試運營嘅，咁然之後咧當時係會有個叫安全員嘅人喺車上邊，我有睇一條片啊，有幾個年輕人就走去貪新鮮啦，咁啊走去拍當時嘅無人駕駛車喎。咁佢哋猛咁問嗰個司機或者叫安全員啦，佢話阿司機哥哥啊，其實你喺度做咩咧？佢話我唔係司機嚟㗎，我係安全員嚟㗎。咁你嘅職責係咩咧？我就係保障安全咯。咁係咪呢度上車？哦，3個人嘅。有小朋友啊？係啊。小朋友唔俾上啊！我哋而家終於上咗嚟車啦，車全程要戴住口罩㗎。咁咧，而家差唔多仲有1分鐘就開車啦。喺上邊啊，嗰個 mon 度咧，咪見到係嘛？佢個軌道係會點行嘅，同埋右邊咧就有一個講緊導航嘅地圖啦。咁另外咧未夠18歲啊，係唔可以坐呢部車嘅。咁所以個女咧就自己行咗去麥當勞坐啦嚇，因為佢有 Air Test 嘅。咁其實就問題唔係好大，而且佢自己平時都成日出街㗎啦。我喺個司機哥哥後邊，咁佢就撳咗下嗰個 mon。咦？開車啊！真係開車咯喎！嗱，上邊個 mon 係喐緊嘅，嗰個方向盤係喐緊嘅。司機哥哥咧就淨係注視住路上嘅安全嘅啫，係嘛？佢係唔需要喐個方向盤㗎。咁當然啦，司機哥哥，我相信咧，如果佢發覺係有安全危險嘅話咧，佢應該會採取措施嘅，好安全嘅。自動駕駛嗰啲有少少似啦，同埋佢係固定路線 ，Tesla 就唔係固定路線啦。譬如好似我哋而家面前見到咁，咪有啲車擺喺路邊，佢係屬於違法停車啦、違停啊，都唔算違停啦。總之有架車停喺度，咁我哋呢個無人駕駛車咧，佢就唔會自己傻更更撞埋去㗎，係嘛？咁啊會自動避開㗎噃。都幾先進啊！咁至於車速方面咧，就唔算話好快嘅。我睇見上邊啊，自動駕駛有幾個字寫住，我最高見過25咯，最高。依家就係18。左邊咪啱好有部車經過嘅，嗱就係前邊呢部黑色嘅車，嗱又有一部經過啦。咁上邊咪又會見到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左邊嗰幅地圖大家再睇睇啊嚇，佢係咪會感應到前邊嗰部車？太近啦，佢就會 send 個紅色出嚟嘅。咁啊唔係太近啦，佢就藍色。咁而家呢個速度咧係行緊30公里每小時嘅，市區就應該難啲。同埋而家呢條線咧，佢係會環住生物島嘅東北邊啊，東北角上面兜一圈嘅。
咁喺廣州塔下邊咧，其實仲有一條線路，嗰條線路應該就會長啲嘅，好似兜住琶洲行好長嘅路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同樣都係唔使錢嘅。再睇下上邊個網線，我最滿意，唔應該講最滿意啊，最覺得新奇就係上邊個 mon 啦，係嘛？會唔會等陣見到我哋揸嚟嗰部車咧？我哋就係揸車嚟嘅，又係咁樣停咗喺路邊。哦，前邊嗰部車係就係紅色嘅，另外一款㗎，就冇安全員㗎。呢個前邊嗰個唔使預約㗎，應該就係前邊嗰個。預約㗎。哦，嗰種就唔使預約，冇嗰種。冇晒人啊嘛。呢部車咧就係剛才嗰個司機哥哥所講㗎啦，係全無人嘅。點解話全無人咧？啱先我哋問清楚，係連方向盤都冇㗎啦，佢喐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喐啦。哇，仲有。係無人㗎，仲可以坐喺度食嘢添。中間仲有嗰啲吧台嗰啲喎。然之後嗱，佢再行前少少啊，見到有部車喎，見到我哋啱先落嗰部車，佢識唔識兜翻出去外邊條路啊？真無人駕車啦！玩完一啲咁新奇嘅嘢，我哋依家去揾翻個女先，究竟喺麥當勞定係喺星巴克咧？唔知啊，過去。Hello， 各位觀眾。喺官州島嗰度啊，坐完無人駕駛汽車，我哋就揸車嚟到Google 貝江天地大學城呢度啊。咁咧鑑於等陣我喺直播嘅時候啊，都會慢慢逐間店同大家睇嘅。但係咧直播就唔會食嘢嘅噃。咁所以呢一條影片呢一部分咧，我就會坐低食嘢，淨係影食嘢嗰部分嘅影片。嗱，譬如呢個正喎，我有睇下國內一個好出名嘅博主啊，四川嗰邊嘅女仔嚟㗎，咪子娟啊，佢就成日食呢啲嘢啦。個女咧已經喺度諗緊啦，我同佢講話，揀到幾款啦咁。可能咩係嗰啲東北嗰啲啊？都洋葱他不吃，女兒不吃。洋葱啊，洋葱好。你要唔要啊？不要。不要洋葱我，他不要。芒果咯。好，我哋嘅嘢食就買齊啦。等我回憶下幾錢先嚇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燒生蠔12蚊4隻，呢個我係記得嘅。然之後呢一個叫做苦瓜檸檬茶14蚊啊。再嚟咧就應該係呢一個係10蚊，叫做烤冷麵啊，即係一種東北嘅菜啦。究竟實整係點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嘅。裏邊係會表面好似有啲麵筋，然之後裏邊啲肉咁啦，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底下有隻蛋。再嚟呢一堆嘢咧，就係燒烤。燒烤咧有雞翼啦、羊肉串啦。呢個係呢個唔記得幾錢，呢個係叫做烤年糕。呢抽嘢咧總共使咗29蚊。29蚊係啦。雞翼係8蚊，216。呢個係3蚊。最後咧仲有呢個炒酸奶啊，個女點咩一定要食嘅喎，14蚊。我就先從呢個試起啦，無他嘅，怕佢溶啊嘛。睇見上邊有啲呢種應該係脆脆嚟嘅啦，即係呢一個啊，朱古力脆脆，我估嘅呢個係菩提子乾，咁下邊咧係酸奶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仲可以加錢換貴啲嘅，佢咧就標榜呢個用嘅酸奶係叫做光明嘅酸奶啊。你再加錢咧，好似使到19蚊啊，係可以用安慕希嘅酸奶，即係最靚嗰種啊。嗱，我自己咧第一次食呢種炒酸奶嘅。如果咧有觀眾啊唔中意酸奶味道咧，平時飲酸奶就覺得哇唔得㗎，我接受唔到嘅。如果再食呢個咧，咁就真係不得之了啦，一定係會非常討厭嘅。咁至於我咧就還好，因為你一食落口咧，
係會有嗰種唔中意食嗰啲人就會講啦，嗰種酸縮味嘅，唔中意嗰種人啊，至於我就幾好嘅。最意外咧就係呢杯苦瓜汁啊！咁咧最初嘅時候咧，個女一聽完苦瓜都未聽到個汁字咧，已經話唔好買呢啲。平時佢屋企咩苦瓜炒蛋全部都唔掂嘅，唔食飯都話我都唔要食嗰啲。啱先咧，佢哋兩個喺度搶呢個苦瓜汁啊！味道最好食嗰嘢攬住一唔苦㗎。如果係我咧，我覺得佢再苦啲都好啊。可能上邊呢啲會唔會苦啲咧？嗰啲苦瓜肉咧，佢唔係話打到爛晒好似蓉咁喎，仲咬到有質感喺裏邊嘅喎，即係嗦嗦聲嗰種質感咧。上邊呢一部分飲得到苦瓜嘅咧，就會苦少少，下邊就冇咁苦嘅。接落嚟試下老婆已經咬過嘅呢個烤年糕啦，佢就試過話幾好喎，係咪㗎？又提子乾又成呢個酸奶。呢個烤年糕咧就俾我咬咗啖咧，煙韌嘅，但係未夠我哋廣東人平時食嗰啲所謂嘅年糕咁煙韌嘅。我哋廣東人咧嗰啲年糕啊，食完咧咪煮完之後咧熟咗之後咧，佢係會變到流汁咁滯啊嘛。咁呢個咧就好明顯唔係廣東人嘅年糕啊。煙韌嘅個邊呢度咧有少少脆，啲啲咁多唔算多。咁至於呢度咧全部都係調味粉啊，咁啊係個老婆最中意嗰種咧。孜然粉有少少似咧，去到泰國啊，早幾年去泰國咧，嗰啲小食一條街，然之後咧你又買到你心滿意足嘅嘢食啦，譬如咩鴨血粿條啊嗰啲咧，跟住就坐埋一邊食，就係咁嘅感覺啦，似似地咯。只不過啲嘢食咧就喺國內嘅啫，食咗隻生蠔幾嘢味，接落嚟就試下呢個烤冷麵啦。用廣東話讀咧真係唔係好慣。如果用廣東話讀係咪應該叫做烤冷麵咧？即係敲門嗰個敲啊，燒烤個烤啊。試試佢先。我唔再 show 俾大家睇啦。裏邊有啲芫茜啦，同埋仲可以加洋葱嘅。不過個女人唔中意食洋葱，我哋又冇加到洋葱啊。嚟，我講下先嚇。我有睇啲東北嘅博主嘅。喺呢度咧，我強烈推薦大家睇一個博主，係大連人嚟嘅，大連嘅一個女仔啊。要用普通話講嘅叫小食神叨叨，係一定要用。我就將啲字打喺下邊，大家多啲去睇下佢講普通話，好過癮啊！咁佢咧就經常食呢度炒冷麵。我所有關於炒冷麵知識咧，都係嚟自佢嘅。有少少辣啦，炒冷麵裏邊係可以包好多嘢啦，譬如話火腿或者香腸，但係佢咧嗰啲火腿同香腸咧，一定係要澱粉腸。澱粉腸啲咩意思咧？即係其實冇肉啲腸，係啊。但係咁樣咧，先至係呢個烤冷麵裏邊嘅靈魂啊！我識咁多㗎啦，我再形容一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老婆講晒我講嗰啲嘢啦。我哋叫佢咧落咗啲啲咁多辣嘅啫。佢我問你要唔要辣咁，我啲啲咁多比我想象中多啦。辣椒已經咁啊，孜然粉啊，各種都係有落嘅。呢陣皮我原先以為腐竹皮。係啊，呢個唔係腐竹皮嚟嘅，佢係嗰種麵粉皮嚟㗎。係咪見到有一層一層嗰種感覺咧？係好似豆皮咁樣嘅味道嘅質感嘅。咁然之後另外一邊咧係雞蛋嚟嘅，佢係裹咗好多雞蛋嘅。咁鑑於我係第一次食嘅咧，我真係唔知咁樣算唔算好食啊嚇！最起碼我嘅感覺係冇黑 feeling 啦嚇，冇覺得話哇唔要啦，冇嗰種感覺咯，係仲想食多嚿嘅。至於呢度咧，仲有僅有一隻嘅雞翼，我試試啊！哇，呢隻雞翼咧睇上去好似乾身咗啲啊，不過佢係燒啊，佢唔係炸㗎。因為我哋見到佢睇住佢煮啊，係啊，佢哋係一個爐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太遠咧，我睇唔清佢係炭爐定電爐。不過我估應該係電爐嚟嘅，因為你呢度搞唔到炭嘅。比我哋上次嚟大學城燒嘢食，自己燒嗰次咧就乾身啲嘅嗰啲肉嚇，但係咧就更脆口，同埋始終人哋係鋪頭調味咧，真係好過我哋好多嘅。不過你話如果同早幾日咧，我哋去食嗰個炸雞翼比咧，我好明顯我係中意嗰個多得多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啱先講嘅嗰個咧澱粉腸啊！
一定係電粉腸先有靈魂㗎。你千祈唔好擺有肉嗰種腸喎，裏邊咧其實全部都係米澱粉嚟嘅啫。嗱，好明顯啦，個女咧就最中意食嗰啲燒烤，我咧淨係分到少少羊肉串啦，同埋一隻咁大把雞翼嘅啫。係啊，死講硬講，死拍硬拍，佢就喺度默默咁喺度食，默默咁喺度食，之後食鬼晒佢。我幾亂喎羊肉又係羊肉嚟啊！係咪羊肉咧呃我咧？呃唔到我老婆包嘅。不過家知咧，其實個老細已經一轉擺咗喺度嘅，係咪咧？你睇一知喎。